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新版嘅咕嚕肉，好似冰冰波嘅脆皮咕嚕肉。市面上咧係基本上係冇人做嘅，亦都好少人知道呢個配方。今日我毫無保留分享俾大家。傑哥點解要分享呢個菜啊？屌呢啲嘢點樣講咧？生又帶唔嚟，死又帶唔走嘅嘢，不如公開俾大家，分享俾大家公開。我哋介紹個原材料，呢個係風車生粉125克，泡打粉2.5克，鷹粟粉50克，油95克，蛋白80克，水75克。我哋落啲水，首先個步驟，攞啲水撈勻啲，放埋落嚟呢度。呢個油同蛋白懟落去粉入邊，留翻最後尾留翻少少水一齊撈勻，一定要順住一個方向，一定要將全部粉攪溶，絕對唔可以係一粒一粒。最後尾落埋呢啲水啦，你拉落去係一絲一絲嘅，你令到佢炸到佢好似冰冰球咁樣咧，呢個步驟好重要，一定要封保鮮膜，冷藏30分鐘，即係令到佢發酵啊！炸嘅時候咧，佢會發得起啊！用到豬頸肉1塊，櫻桃番茄6粒，菠蘿片幾片。我哋將個醬咧冷藏半小時咧嘅頭中咧，我哋可以落啲去蒸呢塊豬頸肉，落翻啲薑葱。個賣相唔會太差，你想佢賣相好咧就要蒸，要選用豬頸肉咧，因為呢個部位咧比較嫩滑嘅。佢如果攞其他肉咧，佢會比較鞋啊。切佢細方形，一粒一粒肉咧就處理好啦，改完刀啦。我哋落翻少少底味，即係鹽花，跟住啊拍啲粉，跟住啊撈勻咯。攪拌均勻，一定要70油溫。你太低咧，佢發唔起㗎；太高咧就會上晒色，即係入邊未熟透，即係入邊未熱啊，就已經上色啦。試一個先，睇下夠唔夠油溫。啊，漲起嚟㗎，呢個係脆皮㗎，放3個鐘都仲會脆。呢個就係新派嘅脆皮咕嚕肉。嗱，炸到佢好似乒乓球咁樣啊嗱，係啊，你要呢個菜咧一定要夠耐心，一定要每個都好似乒乓球咁樣啊炸到。你想佢保持咁大咧，你就一定要潑住油啊！你一定要潑住油啊，唔係佢會縮翻細㗎。呢啲口講，呢啲係細節問題啊！要令到佢勁脆咧，你就要翻炸啦。我哋簡單調個酸甜汁，呢個汁咧係唔使兜嘅，係淋落去得啦，埋口嘅芡。綠色嘅嘢點綴一下。抖音。